買過噶啦，有嗰啲人咧膠原蛋白唔夠嘅，屙啲屎公咧好硬嘅。最主要係而家我哋食咗好多油膩嘅嘢啊，跟住要通我哋嘅腸道。冇錯，食得多肉嘅嗰啲白虎白母嘅，乜脂乜醇乜膽高高嘅，買咗係咪好好食？我有冇勾柒你？你可以唔加冰糖，可以加冰糖，加2-3支紅棗。嗱，煲15分鐘就得噶啦，煲15分鐘就得噶啦。我俾你睇睇我哋嘅平民燕窩，冇錯，睇唔睇得到？加粒紅棗落去，靚到讚叫叫嘅。係，而且因為呢個你平時買嗰啲一朵朵嗰啲銀耳，自己去煲銀耳羹嘅話，佢係煲唔出膠嘅，你要煲好耐先出膠。而且呢個佢只要煮10分鐘就即刻出膠。唔使低糖噶啦，唔使低糖噶。你中意咧，你可以低下糖；唔中意咧，你就可以即係中意你可以低下糖咯。唔中意嘅可以直接咁樣食噶啦。好撚好飲啊，好撚好食啊，因為佢破壁噶。嗱，俾你哋睇睇啊嗱。而且仲要有機啊！直接睇睇啊嗱，我哋啊開一罌嘢啊，我同你講啊，我而家啊，我話俾你知呢度起碼都有成幾廿碗嚟噶啦，食到你都唔知點撚柒好啊！我講俾你知，有冇人食過？有冇老人家咧啲腸唔好嘅，驚住生粒粒仔嘅，話俾我知；啲壓高支高嘅，唔想肥多多嘅，話俾我知。有冇啊？有。我煲咗一壺仔就啱啱嗰一大壺仔，我先放咗咁多，放呢度再放一揸。嗱，你俾人睇睇啊嗱，就咁多。咁幾多碗左右啊？大概已經有成兩碗到。2碗左右啦，咁多就2碗噶啦。嚟，我哋上次係幾多錢啊？幾多錢啊？屌夠啊！99蚊幾罐啊？你上一次你夾硬要咗5罐啊，人哋全網都係4罐嘅，你唔好再整5罐啊！嗱，你4罐好啦。嗱，因為好鳩多人咧，我冇嘢賣住啊，好鳩多人買呢個銀耳啊，買到翻去好撚柒好食啊！我咁樣啦，1、2、3、4罐，4罐，冇錯，4罐買過有幾多人食過好食嘅？話俾我知，聽日先至有豆漿，今日冇啊！4罐係咪？4罐係咪？係。4罐為咗25蚊一罐係咪？冇錯。今日嚟到我直播間嘅嗰啲人，哎呀，我送多一罐。嗱，你睇嗱，擺明佢都唔想你咁樣做啊！你唔好整壞個市場啊！真係。送多一罐啊！1、2、3啊，4啊。仲有一罐起。仲有一罐冇噶啦，冇啊！再送多一罐，送多一罐。人哋都係得4罐，你夾硬要5罐做乜鬼咧？咁我唔要佣啊！呢份嘢唔要佣金，送多一罐，我就要打響我知名度。嗱，呢個4617人上50份，我驚你俾人打咋，唔係打響呢個知名度啊！俾人打咧，你喺度護住我噶嘛？人哋打一拳又一拳，揮到你眼圈，我練過啊嘛！屌，阿秀梅要連麥啊！秀梅做乜鬼啊？秀梅50份啊！上啊！上咗俾你啦，上咗啦。嗱，上咗未？1、2、3上咯，好好食嘅。你啲多佢就可以煲啊。你蓮耳啊，咩百合蓮子銀耳羹，係啊，或者你想簡單啲就紅棗枸杞銀耳羹。係啊，冇錯，佢好正噶。你加少少落去就得噶啦。先我等下問下先啊，好好食。人哋話1000份都有，咁你可唔可以送多一罐先？你99蚊9係5罐嘅喎，而且我呢個係有機嘅喎，而且我呢個咧係保埋質量嘅咯噃。咁你話抵唔抵先？抵。使唔抵先？好抵啊嘛！今日應該有人買過噶啦，有個。